好開心啦，同阿 Wana 去一齊合作去搞呢一個嘅講座啦，咁樣。咁啊，今次咧係因為年頭4月嘅時候有一次啦嚇，咁今次都係有第二次咁樣嚇。咁睇翻我哋即係嗰個講座裏邊咧，都描述到而家嗰個性別觀念咧係越嚟越多元啦，係咪？OK，咁多元呢個字咧有陣時咧都係即係好多人用呢個詞語啦嚇。OK。咁或者我哋叫多元性別啦，有啲人會叫做下咁樣。咁但係另一個角度去睇咧，我自己即係去觀察一啲小朋友嘅成長裏邊咧，更加多咧就唔係多元，而係咧混亂啊。因為多元嘅另一個角度咧就係、哇好多有得揀，咁即係點啊？咁邊條路先啱啊？我應該行邊條路好啊？咁都係會有一種比起以前我哋成長嘅時候咧，多咗混亂嘅。咁而牧者、導師、父母嘅角色咧，就係幫助小朋友咧去解除呢啲迷惑，解除呢啲混亂啊嚇咁樣。咁我記得即係上一次我有講過一個例子啦，即係都係呢幾年開始越嚟越多嘅小朋友啦，同我講啦，譬如一個小學5年班嘅男仔話俾我問我，我同一個男同學小息嘅時候搭膊頭落樓梯去小食部。有個同學就話我係基啦咁樣，咁我想問下咁算唔算係基啊？咁嗱，咁呢啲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就比較少，因為咁樣而有一啲 confuse 咁甚至乎小學都未聽過同性戀呢個字添啊，可能以前嘅世代咁所以咧今日咧其實係多咗呢啲情況啦所以我哋都有責任去同佢哋傾咯。咁我啱啱上個禮拜都去咗一間小學咁樣，其實本身都係即係我其中一個。最熱門被邀請嘅題目就係兩性相處之道嚇，咁啊佢即係或者與異性相處之道，咁我就按住呢個題目啦咁樣，跟住個社工同我講咧就即係粉嶺嘅一間小學咁佢就話咧佢哋而家最近咧就成日都話人哋係基啊，話人哋係 les 啊，可唔可以加埋呢個課題啊咁咁好啊好啊，OK 咁當我去分享嘅時候咧，我發現咧即係當我講異性相處嘅時候咧，佢哋個好奇咧大概係30%到啦嚇，但係咧講到如何與同性相處咧，佢個好奇係200%嘅咁咧我就留意到咧，其實佢哋係一個對小朋友嚟講咧，同性戀咧係一個咩嘅狀況咧？就係一個好搞笑嘅題目嚟嘅，一講好似講咗個笑話咁樣嘅，對佢哋嚟講，佢會狂笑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即係我都即係啦，所以就然後 Q&A 咧，我嗰陣時俾咗5分鐘佢哋 Q&A，有超過一半嘅題目都係問同性戀嘅嚇，有少過一半係問異性戀啦嚇，即係拍拖係啲咩啊咁樣，咁所以嗱而問同性戀嗰啲咧，多數都係女同學嚟嘅。嗱咁我就留意到呢個現象咧，就係女仔咧相對早熟啲，同埋咧佢對同性戀呢個題目咧容易感興趣嘅。咁所以都俾大家去留意下可以或者咧有啲小説，佢如果特別中意睇書嘅女同學咧，亦都會有機會接觸到一啲男男愛情故事啦。OK，嗱我簡單介紹下我機構同埋我啦即係我都係成日都要入學校嗰度分享咁樣啦係啦，咁啊呢度唔詳細講啦。咁啊，如果你想了解多啲，可以 follow 我哋 IG page 啦，左手邊呢個 HKSES_page 啦。咁之後我會有個精華版嘅 PowerPoint 俾大家嚇。OK，咁我哋有個 podcast 叫做 Sex But True 騎呢性趣聞，亦都好多牧者啦神學生啦，佢都定期聽當係一個 training 咁啊，對佢哋嚟講有啲最 update 嘅性文化嘅消息啦，點樣去分析咁樣點樣同啲青少年講啦，佢哋而家講緊啲乜咁都可以去聽嘅。咁我哋左手邊呢個有個52001161咧，係我哋嘅 WhatsApp 嚟嘅。咁如果有興趣收我哋嘅資訊咧，你都可以 WhatsApp 去呢個電話話我有興趣收你們的資訊咧，咁我哋同事就會去俾啲資訊你啦，係啦，定期咁樣係啦。咁我哋嘅工作咧，其實都可以算係一種文化嘅宣教即係咧去同成個社會去講上帝創造性嘅原意啦，咁而我哋亦都係用一啲非信徒聽得明嘅語言啦，重視研究理性經驗科學支援教會、支援父母啦等等啦OK，係啦，就係咁啦。好，咁我哋都係需要大家嘅代禱同埋奉獻支持我哋都係即係係咯，即係都係靠奉獻為生啦。係啦，咁我哋嘅異象咧都係即係希望可以同教會支援教會嘅咁所以咧，如果教會有興趣想邀請我哋去分享咧，
都係歡迎嘅咁樣。咁啊呢度如果有興趣，我哋嘅有個網頁咧，你都可以了解我哋啲題目啦咁樣。咁啊我哋亦都有支援教牧嘅，係啦。咁所以咧都有呢啲課程啦。OK，好。嗱，咁我上次講咗一個重點咧嚇，咁我想今次都即係強調，我都睇到今次係多咗好多人報名啦，咁可能有啲人未聽過我講啦，咁所以我講即係再重複多一次呢一個好緊要嘅內容啊，就係一個我哋叫 psychosexual development 性心理或者叫性別成長啊，有三個階段。第一個階段咧，即係我用三個心去形容啦嚇，都係一種對自己嘅愛啊。第一個心咧就係2歲至3歲。呢個階段咧係最重要嘅，其實嚇，咁咧就開始知道自己係男定女啦，咁樣啊，咁你玩一個遊戲啦，可以同啲小朋友喺兒童主日學邊一個係男仔嘅舉手咁啊，男導師啊，或者喺屋企裏邊公公會舉手啦，爸爸會舉手啦，表哥會舉手啦，咁你可以留意下你嘅小朋友佢會唔會佢係男仔會唔會舉手咧？咁樣咁啊，定係佢有啲疑惑咧咁你就可以觀察到咁啊，女仔嘅舉手咁，諸如此類嚇。咁啊，呢個通常喺2歲之後咧，佢就會識得舉手噶啦，即係佢聽到自己嘅性別。咁而呢個階段咧，有一個人係好緊要嘅，嗰個人咧就係同性嘅父母啊，係啦，即係咧，爹哋對阿仔嚟講咧，爹哋咧就係好緊要嘅；對阿女嚟講咧，媽咪咧係好緊要嘅。咁啊緊要嘅意思咧就係個關係要建立得好即係咧去多啲陪伴啦，花時間去陪伴咧，咁就為之關係好噶啦。即係2歲至3歲OK，咁如果係關係好嘅話咧，佢就會想模仿你嘅咁所以咧阿仔就會想模仿阿爸個性別，阿女就會想模仿阿媽個性別。如果關係好啦咁但係咧今日嘅世代啦，好多罪嘅出現啦，係一個墮落嘅世代啦。咁喺墮落嘅世代裏邊咧，親子關係未必我哋想象中咁好啦，咁而特別咧係爸爸嘅角色咧，就係特別係困難啲嘅喺今日嘅世代咁我哋叫做 absent father 啦，即係父親缺席啦咁樣，咁所以咧通常咧喺傳統裏邊咧，其實如果一啲人佢質疑自己嘅性別或者佢想變性咧，其實通常男變女係多過女變男嘅咁樣個原因就係通常媽咪咧就係主要照顧者咁而媽咪嘅性別就係同阿女一樣嘅咁所以咧而爸爸如果要去即係攞呢個角色咧，其實媽咪係要放手，爹哋又要接手啦咁呢兩步一個放手一個接手，其中一步做得唔好咧，其實都係男仔係會難啲去認同佢嘅性別，所以咧男仔咧其實係嗰個性別成長咧係複雜過女仔嘅，其實咁但係咧當然而家呢個社會又有啲好複雜嘅情況而家咧女仔質疑自己嘅性別咧又多啲嘅，其實咁呢個就同文化有關嘅就唔係同屋企啦，係同而家個社會成日講關於性別嘅主觀化啦咁所以咧呢啲都係即係通常佢哋就青春期開始喺西方嘅社會香港都有其實OK，咁呢個就係第一個階段第二個階段咧就係4至9歲就開始確定自己嘅性別啦。喺呢個時候咧，同性嘅友誼我哋叫 peers group 即係啲同輩同性嘅同輩就好緊要咁所以咧喺呢個階段咧，佢有同性嘅朋友多啲咧係好正常嘅，係啦。咁有個男仔曾經問我淨係得男仔朋友啫我係咪真係基咁樣？咁佢亦都唔明白啦，因為佢唔知同性戀嘅意思係咩啦。咁所以佢淨係得同性 friend，咁佢就差唔多將呢兩樣嘢撈埋咗一齊啦。咁即係同性一齊咯。咁我又得同性 friend 喎，咁即係同性戀咁。咁呢啲位我哋都要同佢講翻，唔係嘅唔等於同性戀嘅。OK，係啦。咁個原因就係呢個階段反而調翻轉講係好自然、好正常，係有好多同性嘅朋友咁好緊要咁令到佢咧再安全感大啲啦，同性朋友玩多啲咁會覺得慢慢覺得咧異性咧係好奇怪嘅，會覺得咧即係咦，即係好似外星人咁樣嘅大家都覺得即係啲女同學就會覺得啲男同學成日都玩埋啲低能嘢咁樣咁呢個係正常嘅咁樣，咁然後咧我哋會話咧，其實當你覺得嗰個性別好陌生嘅時候咧，好異類啦，好外星人咁樣啦，咁其實咧再大個啲咧，你就會覺得咧有一種想了解佢多啲嘅好奇心。呢個咧就係異性吸引嘅一啲心理原因嚟嘅。咁因為陌生，所以產生吸引OK，咁去到
再大啲嘅階段啦，10歲至20歲咧就係一個性傾向發展嘅嘅階段啦。咁你就開始知道自己中意嗰個人嘅，即係呢個就會即係再發展得多啲啊。有機會佢細個嘅時候佢都知道自己中意邊個性別，但係去到10歲至20歲咧就會再開始正式地去形成同埋確認呢個性傾向嚇。咁所以咧就所以如果有啲青少年話俾你聽咧即係我就係中意同性嘅咁樣嚇。我係同性戀嚟嘅嚇。咁但係佢係13歲、14歲，咁你可以講啲乜嘢咧？即係除咗講真理之外啦嚇，即係你可以同佢講其實你唔使咁快話自己係同性戀嘅，因為咧根據呢個性心理嘅理論咧，其實你仲發展緊嚇。不如我建議你唔好太快標籤自己係同性戀先嚇。我哋再一齊去慢慢去了解一下。OK 嗱，呢一個方法咧叫做延遲佢標籤自己係同性戀咁有啲研究發現咧，其實都係讓佢咧其實係會好啲嘅嚇，幫助佢。咁啊呢個世代有好多嘅攻擊啊，即係對呢個性別成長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要留意啦。作為家長，我哋要避免，譬如有咩攻擊咧咁我識一個高中嘅男仔，佢話中意同性嘅。OK，咁我問佢你細個嘅時候咧有冇同性嘅朋友啊？有冇男仔 friend？佢就同我講咧，都唔識得點樣同男仔相處。所以咧，佢第二個階段咧係冇男仔嘅友誼嘅，OK，係啦。咁我問佢你同爸爸嘅關係係點啊？咁佢話都好抽離嘅，好疏離。咁第一個階段亦都係缺乏啦。咁同埋仲有好多嘅嚇，即係俾人笑啦，有啲同性經驗啦。佢就話表哥有一次喺內地嘅時候咧就玩咩咧？咁就係我哋叫 sex play，即係咧佢掂佢下體啦，個表哥掂佢嘅男性嘅性器官啦。咁樣，咁佢就覺得其實係唔舒服嘅，好羞恥咁樣，即係覺得自己好似俾人玩緊咁。呢一啲咧，佢咧係累積落嚟，覺得自己都同男性呢個特徵咧好遠離啊。於是乎咧，佢慢慢成長嘅時候咧，會多啲同女仔一齊 friend 啲，然後就會覺得男仔好陌生，然後就覺得男仔好吸引因為佢就係佢覺得自己唔夠男性啦，就會特別容易咧。係有一種渴望咧，係同男性一齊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都好想好似補足翻自己冇咗嗰啲嘢嚇。咁所以咧，我哋會見到成個性心理嘅發展咧，其實一環扣一環所以咧，其實最重要係頭嗰兩環。而我相信咧，你哋接觸嘅群體咧，都係2歲至3歲同埋4歲至9歲，或者可能係10幾歲啦嚇。咁呢個階段咧就好重要嚇。咁其實而家個文化成日講同性戀咧，都會其中一樣嘢都會動搖到呢一啲嘅階段嚇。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容易受傷嘅其實呢個階段咁所以就會影響埋第三個階段咁樣。咁所以我哋需要福音，需要耶穌嘅醫治。特別我哋睇到性別呢樣嘢咧，其實即係反映緊神嘅形象。喺創世記裏邊話咧，神照住佢嘅形象做男做女原來即係性別都係反映緊神嘅形象。咁但係今日嘅世代有罪嘅世代咧，有一啲男仔佢覺得自己唔係幾男仔有啲女仔覺得自己唔係幾女仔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反映緊佢一啲罪嘅影響，令到佢即係神嘅形象虧損咗喺佢身上邊即係需要福音，需要醫治翻。其實上帝創造你本身係點嘅咧其實雖然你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合格嘅男仔，但係其實喺神嘅眼中，你係100分嘅男仔呢一類嘅講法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對於呢個階段特別OK 好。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即係同性吸引啦即係係啦。咁有好多原因性別認同都係即係自我性別形象嘅破碎我都 feel 唔到我係男仔破碎自我性別形象。有啲女仔都唔知我係咩性別咁樣。第二就係關係嘅破碎可能係親子或者同性朋友啲大家要留意咧。如果你嘅小朋友同你講我俾同性嘅同學欺凌嘅話咧，咁我哋要處理嘅係啦。咁我哋盡量去即係去避免呢件事發生啦。係啦。咁第三咧就係經歷嘅破碎啦譬如有性侵犯啦呢三樣嘢都係一個好籠統嚟講，就係呢三個原因。咁當然仲有一啲少數地有其他原因嘅咁呢啲就相對嘅人數會少啲咁樣係啦。好。
咁咧曾經有一個大學嘅女仔咧，佢就話佢自己係NB 嚇，NB 嘅意思咧就係非二元性別 non-binary，即係佢唔係男又唔係女啦嚇，佢覺得自己唔係男唔係女嚇，咁所以咧咁呢個就係佢即係啦，就係咁啦嚇，非男非女，佢個即係有啲似中性啦呢度。咁佢咧就我就見咗佢幾次啦嚇，佢就即係比較自信心好低嘅。我問佢10分滿分，你自信心有幾高分？佢就話2分咁樣。咁一個人如果佢自卑咧，其實佢都唔中意自己性別嘅，有機會嚇。OK，咁我亦都有問佢啦，即係咁佢咧原來咧細個嘅時候亦都發生過一啲性侵犯嘅事件啦。有啲女同學咧就笑佢喺初中嘅時候，有啲女同學咧就笑佢4個字就係太平公主咁啊。咁其實呢個就係好好傷害佢啊。咁啊，佢都記到好耐啊。咁啊，佢就會覺得原來我嘅身材平坦啦，我係唔合格嘅女性啊。咁但係其實女性係唔同身材都係100分嘅女性啊。喺信仰嘅角度係上帝創造一個甚好嘅創造嚟嘅喎，係一個好好嘅 very good 啊。咁所以咧就係你見到好多時候咧，佢就覺得咦我好辛苦啊做一個女性。咁直至到佢喺社交媒體見到，原來我可以做中性，咁會唔會我就係中性咧？我以前咁辛苦，咁呢個咪一個對佢嚟講一個福音嚟嘅。不過呢個係假嘅福音咁所以咧，其實即係背後有好多嘅掙扎亦佢又有濕疹啦，咁所以佢會覺得自己唔靚啦，有啲皮膚嘅問題咁所以就我都唔似一個靚女嘅。OK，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呢個又同佢嘅性別自信咧就會有啲影響啦。咁所以咧，我哋係邊個咧？我哋有神嘅形象啦，神嘅形象有男有女。我哋今日嘅世代有罪啦，亦都係即係進入咗世界，虧缺咗神嘅榮耀所以我哋嗰啲本身有個嘅榮耀，神嘅形象，亦都係爭咁啲冇咁啲破碎咗。個出路係福音，福音係咩意思咧？如果喺呢個課題裏邊，就係我哋本身擁有嗰個神嘅形象被恢復、被醫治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有神嘅形象咧。我哋有陣時咧，如果從信仰角度睇咧，我哋有4個字大家可以記住嘅，就係叫做創造秩序 （creation order） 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唔同嘅秩序即係海洋公園你要去過山車，你排隊呢個係秩序班房有班房嘅秩序，學校有學校嘅秩序原來咧呢個創造嘅世界咧都有佢嘅秩序喎佢有啲科學嘅定律啦。呢啲都係秩序，係上帝創造出嚟，而男女都係佢哋嘅特質即係一啲嘅記號都係即係亦都係有啲秩序啦OK，係啦，咁所以咧就當然佢都有文化嘅成分嘅，係啦，咁即係係咪女仔一定要長頭髮，唔可以短頭髮？唔係啦咁但係又唔代表冇男女嘅分別，係啦。咁有個神學家咧曾經話咧，我哋有兩個律嘅，即係兩個規律咁啦，兩個 law 第一個咧就係外在嘅律，譬如社會嘅法律；第二個咧就係自然律 （natural law） 係我哋身體上面，我哋大自然或者個內在嘅呢個律咁樣啦。咁如果即係人咧，佢就話人係有能力違反外在嘅律，譬如你衝紅燈㗎嘛，咁你有能力違反嘅咁樣。但係咧，人係如果違反埋內在嘅律嘅話咧，咁其實咧，你係連自己都被破壞埋嘅，因為呢個律係你自己嚟噶嘛，其實係即係撐住你自己嘅一啲規律譬如佢舉咗個例子，你唔可以幫一個三角形解除3條邊嘅監牢咁。如果個三角形話俾你聽，哎呀，我俾人困住咗我俾3條邊困住咗好啦，我幫你掹走嗰3條邊啦。咁其實佢已經消失咗啦，呢個三角形咁如果即係你可以幫一隻駱駝攞走背上嘅行李，好重喎，幫你攞走。但係你唔可以幫佢攞走背上嘅駝峯你切走佢咁，咁其實佢就重傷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內在嘅律，而我哋嘅性別嘅特徵咧，其實就係呢個內在嘅律啦咁所以咧有啲人咧，佢覺得呢個內在嘅律咧都係框住佢我唔中意做男仔，我唔中意做女仔，好似框住咗。但係其實佢解除咗呢個律嘅話咧，佢咧其實係好似做緊一啲嘢去破壞緊自己嘅身體破壞緊佢自己咁
咁所以咧就即係咁啦，就係咁啦。咁我舉一個例子啊，呢個係香港嘅一個 case 嚟，都真人真事。有一個2歲嘅女咧，佢就好想做男仔啊。咁佢就話好想做男仔。佢5歲嘅時候咧，就偷佢弟弟嘅底褲嚟着嘅。咁啊2歲開始咧，就完全唔肯着裙啦。每逢有一啲女性化嘅衫或者裝飾喺身上邊咧，佢都會好尷尬嘅。咁啊，佢話好想剪短頭髮。2歲幾嘅時候，佢就話咧，我想剪到好似弟弟同埋爸爸咁短啊啲頭髮。就算咧媽咪咧就話俾嗱呢一啲咧就呢啲文字全部都係佢媽咪講噶，所以呢個我字係講媽咪啊。話就算我話俾佢聽，女仔啲頭髮係唔會咁短噶喎，佢都好堅持。有一次咧，媽咪就同佢沖涼，阿女咧就話自己咧好快就會生個陰莖出嚟啊。佢話好快我就會有雀雀噶啦咁樣，仲會自己喺度傻笑添。跟住媽咪就同佢講：啊女仔唔會有噶喎，唔會有雀雀噶喎。但係佢都唔理嘅，喺度傻笑咁樣。會有㗎，會有㗎，我第時會生出嚟㗎。咁啊，去到3歲嘅時候咧，佢淨係中意藍色嘅啫，其他顏色佢都唔接受嘅。咁佢嘅喜好咧都係好男性化嘅，譬如中意着褲啦、藍色啦、要男裝啦，中意飛機啦、恐龍啦、戴帽啦，好抗拒啲女性嘢啦。譬如有一次咧，即係去游水啊，帶佢去，咁啊佢因為佢着女性泳衣，令到佢好唔舒服，佢咧死都唔離開個更衣室啊，即係咁樣，所以媽咪咧都覺得好煩惱啊。咁啊，佢成日咧都將自己打扮成咧好似男仔咁啊，成日咧都話我要做一個最勁嘅人、最型嘅人。佢覺得咧男仔先做到嘅。佢話咧呢個諗法咧好根深蒂固啊，所以咧佢哋兩夫婦咧完全唔知道佢呢個諗法係邊度嚟嘅。嗱，所以咧有啲人咧就會覺得我係咪天生嘅？OK 啊，會唔會上帝做錯咗咧？個靈魂擺咗係個男性靈魂，做咗一個女性身體啊？嗱，陣間我哋再講落去，你就知道啊。嗱，咁而呢個女咧，其實本身咧就有一個叫做自閉症譜系嘅，所以佢嘅性格非常之固執。無論你同佢點講，你係女仔嚟嘅，佢都極度難改變佢嘅一個，即係好固執嘅。咁好啦，一開始個父母咧點樣做咧？就針對佢話自己係男仔呢件事咧，去同佢傾嘅。佢哋咧就試過好多方法，希望說服到佢覺得自己係女性啦。譬如就話啦，其實女仔都可以好型噶，女仔都可以好勁噶。亦都將一啲好大隻嘅女運動員俾佢睇啦，舉重嗰啲女選手俾佢睇啦。女性嘅超級英雄咁樣嗰啲片俾佢睇啦。咁女又中意藍色喎，於是乎就買啲藍色嘅裙俾佢着啦。同埋猛咁播 Frozen 啦，冰雪奇緣啦，因為女主角 Elsa 就係藍色裙噶嘛。咁就藍色都好啊，都 Elsa 都着啦，咁又有超能力喎，噴啲雪出嚟喎。但係咧好無奈嘅話咧，呢啲嘗試咧都冇乜效果啊，即係都好，所以好苦惱啊，又唔知揾邊個人傾好啊。咁好啦，之後咧佢哋就揾到幫助啦嚇，OK，就揾咗一個基督徒嘅醫生啊。咁呢個都係我哋嘅友好啊，康貴華醫生。咁咧就俾咗啲意見佢，呢個意見咧就全部咧都係基於親子關係啊，就唔再去針對個性別認同啊。其實你係女仔嚟嘅喎，可以做叻嘅女仔㗎，唔係針對呢樣嘢啦，而係針對當冇呢件事先，不如大家親子關係改善翻先。係啦，咁咧佢就重建特別係母女關係，改善母女關係、父女關係。咁咧就設立2個日子，一個叫做女士之夜 （Girls' Night），一個叫做爸爸日咁樣啦。咁咩意思咧嚇？咁女士之夜咧就由阿女選擇做啲乜嘢嘅活動，譬如咧你想今日咧就畫張卡送俾對方，或者第2日咧就做手工，然後咧第3日咧就即係第3個禮拜就浸泡泡浴一齊同媽咪然後或者一齊食飯一齊 shopping 咁總之阿女選擇嘅。佢決定嘅嗰一日就咁透過呢啲活動咧，阿女咧就完全得到晒媽咪嘅注意力。咁特別好中意佢陪伴啦，得媽咪嘅陪伴啦。慢慢咧佢就感受到媽咪嘅愛，好想黐媽咪多啲啦。甚至乎咧，媽咪就話咧，
話我發現阿女開始想模仿我，好想裝扮得好似我。譬如咧，我搽啲指甲油咧，佢都好想搽。我沖完涼之後用個浴巾包頭咧，佢又好想模仿我。阿女開始視我為女性學習對象，開始欣賞女性特質。咁啊，以前咧阿女就話女仔係，即係以前就好中意做男仔啦嚇，好型啊，好勁啊，男仔係。但係咧而家咧佢開始話咧，女仔咧係斯文啲，佢覺得女仔比男仔斯文啲、可愛啲、整潔啲、細心啲，開始欣賞女仔嘅特質。咁啊，原來咧當阿女感受到媽咪嘅愛咧，佢開始就明白，其實唔使做最型最勁嘅人，都可以有愛。咁爸爸日會做咩咧？爸爸就話佢會帶阿女去餐廳食早餐啊、傾偈啦、打籃球啦、踩單車啦，然後俾佢逐漸感受到爹哋嘅愛，同埋令到佢發現咧，男同女係有分別嘅。喺玩嘅時候咧，佢話會成日都讚佢作為女性好漂亮啦，好似媽咪咁靚啦，美麗動人啦。所以咧喺小朋友喺阿女面前成日都讚媽咪。咁就令到阿女咧就覺得，咦，原來女性都幾好喎做，令到阿女欣賞自己係一個女性。咁所以咧就康醫生啦就提醒佢哋就唔好去鬧佢。如果佢話自己係男仔嘅話，因為如果你發現咧親子關係係嗰個重點嘅話咧，當你鬧佢咧，有機會破壞嗰個親子關係，令到佢更加想做男仔。咁所以咧要忍耐啦，唔好太大反應啦，以至到佢會感受到父母完全嘅接納。然後咧佢亦都陳太呢個媽咪就寫咗阿女22個優點，每個優點都形容得好詳細，亦都有實質例子作證嘅，成日都會同佢講呢啲優點，令到佢多啲自信，多啲欣賞自己。所以性別認同係同自信亦都有關。咁佢呢個媽咪都有講咧，因為我哋都有因為我哋訪問佢，我哋訪問完之後寫嘅呢一啲文字啊。咁其中佢都有講到咧，佢讚賞咗個22個優點，寫咗喺個電話上邊。咁阿女咧得閒咧就會問下阿媽，搭巴士嘅時候又問下，你可唔可以講多一次俾我聽啊？可唔可以講幾個優點俾我聽？雖然你琴日講咗，但係我都想聽多一次。成日都想回味嘅。你會睇到佢係好即係好需求啊呢個即係讚賞。咁咧佢就開始接受唔同嘅顏色啦，唔係淨係藍色啦、粉紅色啊等等啦呢度佢開始中意 Hello Kitty 啊咁啦，玩嗰啲 Dollhouse 啦，天空之城有一個女角色，佢覺得好似啦，同佢開始聲線姿態都女性化，開始欣賞自己係一個女性，冇再話自己係男性。佢話諗翻好啦，咁其實佢已經差唔多都已經係完全都開始接受翻自己係女性。咁其實都可以叫做即係完成咗噶啦，即係搞掂噶啦。但係都唔知點解嘅喎。咁當初點解會覺得自己係男仔咧？其實都唔知。不過咧，媽咪咧就回顧翻自己之前點樣同阿女相處咧，佢就估計到一啲原因。咁我聽完佢咁講咧，我都覺得都個可能性都好大。佢就話咧，阿女有自閉症嘅症狀，所以成日都有啲偏執行為，令到咧媽咪咧，佢話佢照顧阿女嘅時候好辛苦啊。佢個心底裏其實好驚阿女啊，冇乜事都唔想掂佢但係咧阿女咧就好渴望被擁抱嘅箭豬咁好似但係一掂佢咧，阿媽都會被吉親咁所以咧，佢每一次阿媽想行近個女咧，佢就形容自己都會受傷。每次做錯少少嘢咧，阿女都會唔開心，反應好大好大所以佢每一次同阿女相處咧，都係小心翼翼嘅。每一次阿女大爆發，阿媽都好崩潰。譬如個糖果包裝紙巢咗啫，就瞓喺條街度大叫大哭。喺個 lift 度有人唔小心掂到佢，佢就想喐手打人。嗰頂帽整咗好耐，都覺得佢歪嘅。出到街之後，有人唔小心整歪咗佢少少個帽，佢又覺得要整翻。喺商場又攤喺度大喊。原本行10分鐘嘅路程，行咗成粒鐘。所以阿媽經歷咗呢啲嘢，佢形容好辛苦、好崩潰，所以即係可免則免同阿女相處咁你會發現咧，原來係因為咁嘅原因咧，阿媽同阿女，阿媽就逃避緊阿女嘅其實，但係阿女咧就想阿媽留意佢嘅咁所以呢個其實母女關係咧，其實係一開始係有困難嘅其實。咁阿女好中意人哋讚佢啦。
OK，咁佢就媽咪都反省，可能喺佢身上阿女無法得到肯定，於是乎就想做最勁嘅方向啦。呢個第一個原因啦。第二亦都係話咧，佢回想翻自己嘅原生家庭咧，陳太都覺得自己同自己嘅媽咪咧個關係都唔親密，亦令到佢咧都冇乜女性朋友。其實佢都即係坦白講咧，都唔知點同女性相處嘅。咁所以咧，當佢生咗個女之後咧，其實佢都唔識得點同呢個女相處嘅。直至到再生到個阿仔咧，咁佢就又細個啦，阿仔細佬，咁所以咪多啲時間照顧細佬咯。咁而阿女又唔想掂阿女喎，於是乎阿女見到咪會覺得，咦，點解媽咪成日都照顧細佬嘅咧？佢咪好想，咁係咪即係細佬有啲特徵係媽咪先會中意？咁所以佢就會想模仿男仔嘅特徵。呢一啲咧就係一個小朋友咧，其實佢係未必係好有意識地諗到呢啲嘢，但係佢就係潛意識地用行動嚟表示啊。咁所以咧，其實最關鍵咧就係嗰個親子關係咁其實越細個嘅小朋友咧，佢嘅行為問題咧，即係反映緊親子關係。但有陣時我哋唔係好覺嘅有陣時咧係好好隱藏嘅。咁呢度講少少咧，就係其實咧，即係呢個就係環境因素啊。咁呢個環境因素咧，其實唔係個個小朋友咧都會係咁嘅所以咧你要發現咧，環境要再加埋嗰個小朋友去理解嗰個環境，先至會產生呢個結果嘅。即係一個小朋友，如果同呢個陳太嘅處境完全一樣，佢未必會想做男仔嘅。OK 即係咧佢呢個環境唔係一個決定因素但係咧就照加埋佢自由意志嘅，佢理解呢個環境，係佢覺得同佢性別有關咁樣。咁當然呢個即係都係好潛意識地咁諗咁所以咧係可以咁樣去睇呢個故事啦。咁所以其實親子關係係一個基礎。咁有一次咧，我就講完之後咧，一個家長講座，有個媽咪咧就問我，佢個仔小一，有陣時咧會搽指甲油嘅，同埋淨係得女仔朋友，冇男仔朋友，爹哋都唔係成日喺屋企嘅。佢就問我使唔使？我係咪太緊張啦？佢問我，佢係咪太緊張？咁我同佢講嗱，其實咧我哋有三個態度處理小朋友嘅情況嚇，係啦。咁咧就一個就係擔心，好擔心；一個就係忽視，第三點，一個就係留意。我就同佢講唔需要太擔心，但係又唔好完全唔理因為呢啲特徵咧其實都係有關係嘅同個性別成長。咁所以咧第二個取態係最好嘅，要留意住，留意住係啦。咁其實都我問佢同爸爸嘅關係點啊？咁其實都爸爸真係好忙，但係好彩爸爸都係有心嘅，係啦。咁只不過佢真係忙咁解啫。咁我就建議呢個媽咪咧，就同爹哋傾下同爹哋傾下咧，即係去多啲時間去陪阿仔就算好忙都好，都抽一段時間出嚟，一個禮拜會唔會有一個鐘OK 一至兩個鐘，或者2個禮拜啦，一係有一個鐘咁就係淨係同好似爸爸日咁。咁其實點解阿仔會搽指甲油咧？我問嗰個媽咪，你係咪都會成日搽指甲油？同埋同佢一齊嘅時候都會搽指甲油。佢話係。所以咧，其實點解佢搽指甲油？唔係因為佢覺得自己係女仔，而係因為佢同媽咪好 friend 到一個位，好想模仿媽咪嘅。咁所以咧，當阿仔如果多啲時間同爸爸玩、爸爸相處嘅時候咧，其實佢同爸爸又 friend 翻，佢就會想開始模仿爸爸，係啦。咁所以其實就要開拓翻同爸爸嘅關係。我講一個故事，一個例子呢個叫做阿龍啦都係一個信徒嚟嘅咁20幾歲啦，佢當其時分享翻佢以前咧就即係有一個同性吸引咁佢屋企咧就咁嘅，屋企有好多全家福嘅，但係咧個爸爸個樣咧都俾人都有個窿喺度，即係剪走咗嘅。咁佢唔敢問爹哋喺邊，但係好想知道爹哋嘅事啦。屋企全部都係女性嚟嘅，有家姐媽咪佢覺得咧佢哋成日鬧交，好多嘢講嘅，所以佢覺得女性咧
係好煩嘅，好負面嘅。咁好針對性嘅佢。有啲女仔掂少少搭下膊頭咧，佢就好反感，好似俾針吉。但係咧，佢就好中意親近男性嘅。當佢讀書好大壓力嘅時候咧，佢覺得咧，如果同男仔有一啲曖昧嘅關係啊，或者拍拖咧，佢會覺得減壓嘅嗰件事係好被愛嘅。咁慢慢咧，其實佢就同喺教會裏邊咧，就有一位男導師同佢都好朋友啦。建立一個健康嘅友誼關係咧。咁佢發現咧，咁都可以滿足到喎。OK 唔一定要次次都有一個性嘅感覺啦。淨係有個其實佢好想有個男人愛佢，即係簡單啲嚟講，佢好想有個男人愛佢。其實背後就係渴望緊一個父親嘅形象去愛佢啦。咁去到後期咧，佢就同佢同佢媽咪有一次傾偈，傾通宵。佢就發現媽咪都有佢嘅難處，佢就開始發現咧，即係都唔係咁恐怖嘅啫，女性原來佢都有佢嘅故事。有一次咧，佢又撞到佢爸爸，大家咧又傾咗一陣偈，佢又覺得好似又修補咗啲關係。然後慢慢咧，佢嗰個同性吸引咧，就慢慢冇再咁強啦。OK 嗱，其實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喺社會裏邊，喺小朋友裏邊好少會聽到嘅故事。小朋友睇嗰啲媒體，聽嗰啲愛情故事，如果有講同性戀嘅，通常都好少再去問背後嘅生命故事嘅。而好多時就佢係中意同性就完啦，句號啦。咁所以咧，即係一方面我哋呢啲故事咧，其實係即係好重要啦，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好淨係睇個標籤同性戀咁樣，而係同性戀呢個標籤背後咧係有一啲古仔嘅。呢個古仔就係渴望爹哋嘅關愛，但係渴望唔到啦，於是乎就好想有男性去愛佢啦。所以咧有部分嘅男同性戀嘅朋友咧，佢哋係好中意一啲年紀比佢大嘅男性嘅。同埋即係年比大好多嘅，十幾年嘅，廿幾年嘅咁樣。有啲咧就中意啲好 man 嘅好多鬍鬚嘅咁有個朋友咧就話俾我聽，佢特別中意嗰啲男性，即係特別吸引嗰啲男性咧，就係個樣好似苗僑偉咁樣嘅，呂良偉咁樣嘅，即係個樣咧好 man 咁啦。點解咧？其實點解要年紀咁大咧？個原因就係一個好接近父親嘅形象啦。呢個就係OK 好。呢個係嗱，唔係個個都係咁唔係個個男同性戀都係咁咁但係咧，即係其中有唔少都係咁嘅OK。有一個男同學咧就問我一個問題，就係咁嘅。佢話咧我知道我唔係基但係咧我都唔中意同女仔玩。咁我又唔係真係中意男仔嗰種愛情嗰種中意啦。咁我係乜性戀啊？咁有個男同學曾經咁問我啦咁如果有啲青少年問你，有啲小朋友呢個初中嘅，咁你會點答佢咧？咁其實咧，我個答案咧就係咁樣。咁其實呢條問題可能咧就俾文化影響即係乜嘢都要問性傾向用性傾向嚟定義自己。咁其實咧，如果性傾向係指受乜嘢特質嘅人吸引，其實一個人有好多種特質嘅，唔一定係性別嘅，性別係其中之一啦。個特質亦都有可能佢係善良嘅喎。咁如果有啲人係特別中意善良嘅人嘅，有好感嘅，咁價值觀吻合大家會被善良嘅人吸引。咁我哋會唔會話佢係善良性戀咧嗱，其實咧我哋又覺得好荒謬呢種睇法係嘛？咁如果有啲人就係俾佢配偶吸引嘅啫，咁係咪佢配偶性戀咧老婆性戀咧？嗱，其實咧，如果淨係睇吸引嘅話，去定義一個人咧，其實係好局限所以我有一句説話就係叫做吸引是發現，關係是選擇譬如一個人選擇淨係愛佢嘅配偶，呢個就係佢嘅選擇。或者有一日佢有試探，有另一個異性吸引佢，但係咁呢個係咪佢性傾向咧？但係其實佢都可以繼續選擇專一愛佢嘅配偶，因為佢唔係俾嗰個慾望決定嘅所以性傾向咧，有陣時有機會咧，令到我哋會覺得咧，我哋係俾一種慾望決定，所以咧就用性傾向做一個定義咁所以咧有陣時喺網上邊咧，
或者青少年啊，即係有機會佢都聽過呢句説話嘅，就係咧，心動是本能，忠誠是選擇。如果我哋應用喺同性戀都係啊，你中意，假如有個人佢中意咩人都好啦嚇，即係同性又好咩人都好，呢個可能係你嘅心動嗰個感覺，你發現咗，但係你選擇咩關係呢個先係重點啊。OK，咁所以個重點唔係你嘅發現咗你係中意啲乜嘢，你嘅性傾向係咩，而係你揀乜嘢關係啊。呢個就好緊要啊。咁我就將佢呢條問題咧係轉移咗個重點嘅啊。咁所以咧呢個都可以俾大家去參考下。好，譬如有啲人佢讀書嘅時候冇拍拖嘅，出嚟做嘢亦都揾唔到啱嘅對象，好 common 啊呢個現象。咁佢係咩性戀咧？佢話冇一個中意到啊，冇一個吸引到啊。咁而家啲青少年裏邊咧，或者而家啲性別文化咧，又多咗個字啊，叫做無性戀啊 asexual。咁我就覺得好無謂啊！我自己覺得，即係唔需要乜嘢都用乜性戀去形容自己啊。咁其實每個人個成長都唔同，佢只不過未揾到吸引嘅人啫嘛。啊，咁佢係咪一世都係咁咧？又唔一定啊嘛。啊，咁佢而家佢專注喺事業，專注喺讀書，咁你又話佢無性戀咁其實就即係一個人就其實係好立體嘅。啊，唔需要用個性傾向去定義佢啦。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哋首先即係另一方面，我哋要記住咧，男同女咧都有唔同嘅特徵嘅，可以都有，即係我哋唔好過分性別定型男仔都可以溫柔嘅，女仔都可以咧，即係譬如呢個句説話即係無論女同學，無論你係高矮肥瘦，身材係曲線定係平坦，中意長髮定短髮，中意着裙定係着褲。言行溫柔定係比較粗獷啲，你都係100分完美真女仔。我哋要記住小心，唔好咧去講話，哎呀你女仔啲啦咁樣，你男仔啲啦咁樣即係我哋都要避免因為咧如果即係有機會咧係傷害佢性別成長咁樣。咁譬如咧喺女同性戀裏邊有一個即係我哋有個詞語叫做 Tomboy TB 咁即係男性打扮比較咁其實點解會男性打扮咧嗱有兩個原因我觀察裏邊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咁嘅，佢覺得自己同大部分嘅女性都唔一樣，譬如唔貪靚啦，唔中意講八卦嘢啦，唔中意小鳥依人啦，好中意身體碰撞嘅活動啦，打籃球咁佢就會好大壓力啦。成長嘅時候，佢覺得自己點解咁奇怪嘅咧？我係咪一個唔合格嘅女仔咧？有陣時咧就發現自己對啲女仔有啲吸引，可能用性傾向嚟定義自己係女仔嘅。哦，咁我咪女同性戀咯，咁我咪即係女仔咯。有陣時佢調翻轉嘅，OK，咁佢就對一啲好靚嘅女仔咧，就覺得好陌生凸顯自己唔合格啦，好妒忌佢哋啦，同時又好羨慕嗰啲好女仔嘅女仔想好似佢哋，又產生吸引啦，好想填翻冇咗嗰啲女性特質咁呢啲咧都係好複雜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即係都俾大家了解下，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咁但係咧，我呢度加句即係當我哋遇到呢一啲嘅姊妹嘅時候咧，或者女性咧，我哋又唔好即刻同佢講，哎呀，你就係咁啦，你就係咁啦。咁樣其實咧，佢就唔舒服嘅。其實即係唔好當佢係一個被研究嘅對象我哋同人相處咧個溝通咧都係對佢當佢一個生命所以咧，我哋今日喺個講座裏邊，我盡量講多啲嘅生命故事咧就唔係俾你去簡化一個人嘅生命。而係咧，你聽完晒呢啲之後，你了解多啲，你明白嗰種複雜性。當你將來遇到一個真實嘅人嘅時候咧，呢種嘅有同性吸引嘅人咧，你先擺低晒你今日聽嗰啲嘢，然後你就當係一個重新去認識一個人。然後當佢講一啲嘢嘅時候咧，可能會令你回想翻今晚講嘅嘢所以咧，你就暫時放低，但係咧，即係今晚講聽嗰啲嘢，但係咧呢啲嘢又唔係完全放棄咗佢所以咧處於一個咁嘅中間嘅階段。即係咁，然後你就會容易啲去聆聽到佢有陣時我哋知識知太多咧，有機會會損害聆聽嘅能力嘅就會好想講嘢嘅咁所以我哋即係面對一個真實嘅人牧養上咧，我哋又要記住，我哋要清空我哋嘅知識先嘅要咁然後咧就即係但係又唔係放棄晒啦咁所以要處於呢咁嘅階段好。
嗱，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情況啦，即係都係常見嘅，就係咧有個男仔就話啦，阿 Sir 我上個禮拜咧就睇咗一條影片，一個電影一個係男同性戀嘅講，咁啊佢以為咧就冇乜特別啫，純粹好出名喎呢套電影咁樣，但係咧當佢其中一個畫面咧係有兩個男主角啦，有啲親密嘅動作啊，咁啊佢就好面紅啦，耳熱啦，心跳得好快。甚至乎咧有一啲嘅開心嘅感覺，有啲性反應佢就覺得好混亂啦。究竟我係咪即係我係男同性戀咧？咁呢個都係有一個中五嘅男仔啊，佢就問我嘅問題啦，咁樣睇啲男女愛情故事即係先至會有即係一啲心動嘅感覺啦。但係如果男男點解都會有咧？咁嗱呢啲就係今日先有嘅困惑嚟嘅，今日呢個年代。咁我又講，當其時我就解釋俾佢聽，其實男仔有好多時候咧，特別青春期都會咧有陣時咧會有一個我哋叫做一啲性反應啦咁樣，譬如瞓覺嘅時候穿着內褲早上嘅時候有短暫勃起嘅現象，過咗一段短暫嘅時間咧，亦都會回復翻平常嘅，係啦。咁唔代表你一定係鹹濕諗性嘅嘢咁樣嘅嚇。咁所以咧媒體有陣時為咗吸引人去觀看咧，佢會故意用一啲畫面去刺激人嘅慾望嘅。但係咧就唔代表你中意嗰樣嘢嘅嚇。OK，所以你即係，但係咧墮入咗之後，你受到刺激咧，你就會容易有個記憶喺度嚇。咁可能令到你咧，即係以為你自己中意同性，但係如果你睇得多嘅話咧，可能會慢慢習慣咗都唔出奇嘅所以咧，我就會鼓勵啲小朋友、青少年咧，就盡量去避免睇一啲令到你有性刺激嘅資訊因為嗰個資訊其實上帝擺喺我哋嘅腦裏邊咧。嗰個唔係，即係或者咁講，因為性慾呢個能力啦，呢種嘅感覺咧，上帝擺喺我哋嘅身上邊啦，擺喺我哋嘅腦裏邊咧，其實係俾我哋去同我哋一生最愛嘅伴侶咧，去建立一個好強嘅連結嘅，係啦。咁如果有啲媒體去為咗佢嘅點擊率去刺激你呢種嘅慾望咧，其實你就會不知不覺咧，同呢啲資訊產生咗一種連結嘅。去到咁呢個咧就會有機會大，即係會影響好耐，係會有個身體記憶啲畫面好難搣甩佢咁所以咧我哋就盡量唔好去如果有啲而家咧開始會有一啲嘅通訊群組啦譬如 Telegram 咁有啲人咧會裏邊分享一啲色情嘅資訊一啲偷拍嘅資訊咁呢個都係犯法啦，其實咁所以咧我都鼓勵佢哋唔好進入呢啲群組啦，唔好睇呢啲資訊啦。係啦，咁其實咧都會長遠地咧係影響我哋日後嘅即係親密關係咁所以咧我會舉一個好簡單嘅，如果小朋友嘅話咧，我就會直接同佢講，咁你就即刻閂咗部機啦，轉移視線啦，望第二度啦，咁樣好，咁其實就代表緊你係好尊重日後婚姻嘅人你好愛你將來嘅另一半咁呢個就用一個正面嘅角度去講呢件事咁所以咧，即係呢啲咁核突嘅呢個有個外星人喺度即係呢啲就係啲攻擊啦，攻擊個婚姻關係咁呢個比喻嚟嘅啫，個外星人我哋保守自己嘅心係好難嘅，咁好多人想搶我哋嘅心好啦，呢個第二個處境，我都想大家去留意就係咁嘅，呢個常見，非常之常見。阿小美咧就升咗 Form 2，有一次我唔開心，佢話佢唔開心，佢揾咗阿花傾偈，一個女同學，阿花咧就安慰佢啦。之後就做咗 friend 喎，好 friend。而家咧就係得佢一個朋友嘅啫，阿花一個朋友嘅啫。但係咧，佢話佢對我嚟講好緊要嘅，阿花冇咗佢唔得嘅。跟住咧，不過有陣時我就會諗啦，我都分唔清楚我係喜歡佢定係愛佢。呢個都係常見嘅，有好多嘅女仔又有啦，女仔多少少，男仔都有嘅。究竟我係喜歡佢定愛佢？咩意思咧？就係喜歡就係朋友嘅喜歡，愛就係愛情嘅愛。究竟我係朋友嘅感覺定係愛情嘅感覺？OK，佢分唔清楚。呢啲咧就係一種曖昧嘅同性關係咁其實咧有機會咧係咁嘅情況嘅，就係咧唔健康嘅同性友誼，或者我哋叫做過分情感依賴喺即係有啲人咧係特別容易嘅OK，係啦。咁所以我哋要分辨同性友誼都有兩種嘅。所以我哋都可以留意小朋友佢嘅同性友誼係健康定係唔健康。
咁啊，過分情感依賴就唔健康嘅，對個成長都唔好啦。咁樣，咁我點知我係過分情感依賴啊？咁樣，咁啊，有啲學者咧就提出咗一啲嘅類似心理測驗啊，即係有啲 chat box 啊，咁睇下你中唔中啦。第一個條件就係你好依賴佢嘅，冇咗佢唔得嘅，你覺得喺個朋友關係裏邊冇，如果唔係咧就好冇意義噶啦。第二咧就係成日都要黐住佢嘅，你去邊我就去邊。第三咧就係用盡方法討好對方，好驚冇咗呢段關係，強烈佔有嘅，好容易妒忌嘅。點解你今日淨係同佢傾偈，唔同我傾偈嘅？對其他關係冇興趣，淨係得佢一個朋友啫。極力保護呢段關係，成為對方嘅代言人。即係老師問佢嘢，隔離個同學，如果係呢種關係咧，佢就會話：誒，老師，我幫佢答啊。佢嘅意思係咁啊，即係做咗佢代言人咁樣嘅。咁啊見唔到佢有缺點嘅，冇缺點嘅，佢完美嘅。有陣時有啲身體接觸會令到大家尷尬嘅，有啲性嘅感覺嘅。呢幾咁多個條件裏邊，如果中咗一半咧，或者以上啦，過分情感依賴。呢種關係咧就叫做不健康嘅同性友誼。咁而呢種關係咧就唔等於同性戀，但係咧就有可能會即係導致同性戀關係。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留意觀察小朋友有冇呢種不健康嘅同性友誼嘅。如果有嘅話咧，我哋都可以鼓勵佢咧，係建立多啲其他關係，參加多啲課外活動，去填補自己。其實頭先嗰啲特徵全部都係好似冇咗自己咁樣嘅，咁啊揾翻自己啲興趣優點咁樣啦，令到你生命唔係淨係得佢一個。咁啊舉個例子啊，咁呢個就係叫阿東，佢係中學生嚟嘅。中意打籃球，學校女子籃球隊隊長都係我認識嘅一個朋友嚟噶。咁啊，佢係同一個女同學阿玲，成日都出雙入對，超級 friend。有陣時會攬啊、拖手啊、接吻啊，身體上越嚟越多一啲親密嘅接觸。有一次咧，就拖住手啦，喺冬天嗰度，咁啊就見到一個共同朋友行過嚟喎，呢個叫做阿 May 啊。阿 May 見到佢之後，佢就話啦：乜咁啱嘅？咁你估下阿玲嘅反應係點樣咧？A 縮手，B 繼續拖咁樣。咁啊，你覺得佢嘅反應係咩咧？咁啊，OK 嗱，咁咧我有陣時問啲青少年啊，咁啊，點解你揀 A 啊？點解你揀 B 啊？咁樣，咁啊，通常有啲揀 A 就話因為費事俾人話啦，咁樣，即係話係同性戀啦，咁可能係朋友嚟嘅啫。咁有啲人話，有啲人繼續拖咁樣，即係咁樣，咁啊，我唔理佢啊，咁啊，諸如此類。或者佢有啲人就會覺得，哎呀，費事俾人有啲唔好嘅目光啦，咁樣啊。OK，好，咁啊，原來咧佢係 A 嘅，即刻縮手。阿 May 就問佢啦：你哋係咩關係啊？阿 Ling 就話：佢係我朋友啊，淨係朋友啫。跟住阿東就內心好朋友，事後佢哋私底下傾，我哋淨係朋友。係啊，唔係你覺得係咩啊？哦，冇，咪朋友咯。之後阿 Ling 就同咗個男仔拍拖。兩個佢同阿東就疏遠咗，阿東就有諗，其實愛情係啲咩咧？嗱，呢個咧都係常見嘅情況啦。阿 Ling 嘅心路歷程就係咩咧？本身對阿東冇乜嘢嘅，但係越嚟越多身體接觸，好多嘢都順其自然啦。佢錫我都唔敢 say no。通常咧我哋叫做呢啲女仔啊，同一個 Tomboy 一齊咧，或者有啲曖昧嘅關係咧，通常咧都係唔敢 say no。OK，我哋繼續睇埋先。另一方面咧，佢又好享受俾人照顧嘅感覺，好 sweet 喎，好似拍拖咁喎。但係當撞到朋友咧，佢又清醒翻，知道自己唔諗住同阿東一齊，就劃清界線。但係阿東咧就由頭到尾都以為一齊，原來最後冇，所以佢就好受傷。所以咧你見到咧，其實阿東嘅情況咧都係好普遍啊，出現喺 Tomboy 嘅情況。因為對阿東嚟講咧，佢比較難啲咧係中意男仔嘅，但係咧對佢個女朋友嚟講咧，就通常咧就可以容易地中意男仔喎。咁所以咧，阿東係會成日即係 Tomboy 啦嚇，係會都多係經歷失戀嘅狀況啊。咁所以咧有陣時我都會同啲女同學講啦。
訂立界線啦，其實保護緊你個 friend，保護緊阿東啊。身體接觸咧容易帶動情感連結，你覺得唔舒服，其實你可以同佢講，即係或者你縮開少少，或者唔舒服，其實你其實係保護緊你個 friend 啊，唔想佢受傷害，唔想佢誤會啊，代表你係好細心嘅人。咁所以咧，我都會即係我哋觀察到嘅情況都係啦。有啲女同學咧，甚至乎咧係會當 TB 咧係攝時間嘅所以應承佢追求啦但係即係一方面又未有男仔追喎，但係又享受拍拖嘅感覺，直至到大個咗之後有男仔追咧，個諗法又唔同啦開始想成家立室啦，就同對方分手咁呢個都係我哋都見到一啲情況係咁咯。所以咧，我都會鼓勵一啲女同學啦，唔好同 Tomboy 或者唔好同女仔，或者唔好咁快拍拖啊。簡單啲嚟講嚇，男女都係嚇，即係咁咧，就因為你未知道你將來點諗啦。特別女仔，如果你同女仔拍拖，你唔知將來點諗，你可能最後都係想同男仔一齊。咁所以咧，其實你就好容易俾人一個誤會會傷害到佢咁樣。咁所以有啲人咧，有啲女仔咧就唔敢 say no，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個 Tomboy 追我唔想 say no 啊，因為我唔想 hurt 佢啊。我 say no 咪即係拒絕佢咯，但係我就會同呢啲女仔講，其實你 say yes 可能 hurt 得佢仲深嗱，咁你要用翻佢嗰個即係重視嘅嘢去同佢溝通用翻佢重視嘅語言咁因為佢想 hurt 佢唔想 hurt 到佢啊嘛，咁我就同佢講嗱，你睇定啲先你唔好咁快住然後佢嘅決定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咁我哋觀察到都係咁嘅情況啦即係失戀嘅情況比較多嗱，我講多一個例子一個 Gloria 的故事。咁咧，佢小學3年班咧就有少少中意女仔嘅感覺咁佢覺得自己天生。去到中午嘅時候咧，就返教會，好愛主嘅。但係咧，佢之後咧就過咗19年咧，都係好掙扎佢覺得神係咪玩佢咧？細細個開始都對女仔有好感，但係咧佢又好愛主喎，佢唔想自己係咁。於是乎呢兩個自己係一個愛女仔的自己，一個愛上帝的自己成為咗第三個自己，就係掙扎嘅自己啦。OK 咁然後過咗一段時間，去到30幾歲咧，佢咧就同佢牧者同埋弟兄姊妹分享啦。然後就好擁抱佢啦，即係明白你嘅掙扎，佢就睇到一個被愛嘅自己。去到40幾歲度啦即係之後咧就再大年紀啲嘅時候咧，佢就參加咗一個即係基督教機構啦，即係嘅一個嘅同行小組啦。咁於是乎咧，佢就都開始揾翻嗰個再隱藏咗好深入嘅自己如果你有頭先聽到我嗰個金字塔3個心心啦。其實小學3年班都唔算係早嘅原來咧係幼稚園個階段、幼兒嘅階段先係早原來咧佢就揾翻呢個自己呢個自己唔容易揾呢個係好隱藏嘅同埋人咧通常都係想隱藏佢，因為有啲創傷所以係要去到好後期先至揾到少少，有陣時都唔一定要即刻揾到有陣時人都可以向前看咁但係當然佢想了解自己亦都唔係唔得咁揾翻自己，發現呢個自己咧係一個唔愛自己性別嘅自己唔中意自己係女仔嘅自己嘅，原來咧發現爸爸咧都係即係重男輕女啦中意同表哥玩咁樣開始慢慢佢覺得原來男仔係好啲嘅喺呢個階段咧，爹哋媽咪講啲乜佢都會相信，因為佢好依賴爹哋媽咪啦咁所以咧爹哋話女仔唔好，佢都會覺得女仔唔好嘅。咁於是乎自己又係女仔喎，咁咪即係自己唔好咯。咁我點樣先可以爹哋愛我多啲？我就嘗試學下表哥，佢中意打籃球，我咪試下學下咯。佢短頭髮，我咪試下短頭髮咯。我試下代入男仔嘅嗰種一啲嘅睇法咯。慢慢佢就會覺得自己係好似男性嘅特質咁，然後佢就會對一啲女仔有一種陌生嘅感覺，然後產生吸引。呢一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嘅性別傷害嚟。咁就再去到後期咧，佢就揾翻一個零歲嘅自己啦。呢個零歲嘅自己係邊個咧？就係中意翻女仔嘅自己，中意翻自己係女仔嗰個自己。聖經嘅啟示，原來我係神所做所愛嘅女兒，呢個係好嘅。原來即係天上嘅父親嘅呢句說話，取代咗地上父親嘅說話。地上父親話女係唔好嘅。天上父親話女都係好嘅，因為反映緊神嘅形象
係好尊貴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度有咁多個自己好多個自己喺度來來回回嘅掙扎所以你會見到好複雜。佢經歷嘅嘢未必係我哋完全理解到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俾大家去睇下，我哋服侍緊嘅群體可能就係幼兒至小三嘅階段咁我哋去嘗試去即係幫助啦。咁有個家長問啦對於單親家庭嘅孩子出現性別認同嘅混淆，有咩建議咧？譬如男仔中意以女生舉止打扮OK 嗱，如果單親家庭咧譬如有好多情況啦，可能係佢爹哋過咗身啦，或者離異家庭啦，離咗婚啦。OK，咁我會鼓勵一樣嘢嘅，就係第一咧，就係嗰位媽咪咧，可以就盡量避免喺仔女面前講配偶一啲唔好嘅嘢你知唔知你爹哋幾衰啊？嗰陣時咁樣對我咁我哋避免呢樣嘢OK，咁其實咧係會幫到仔女咧，係肯定嗰個性別嘅身份嘅，即係譬如阿仔聽到嘅時候，佢覺得哦原來即係甚至乎如果可以嘅話，可以肯定翻即係爸爸一啲優點當其時我中意佢咧，因為佢有呢啲嘢吸引到我當然唔容易啦如果係真係離婚嘅時候咁所以咧其實呢個都係重要。如果同埋最好咧就係如果離婚嘅話，都俾啲時間係同爹哋相處咯即係同離異咗個配偶相處，同阿仔女同翻嗰個配偶相處係啦，咁建立翻個親子關係呢個第一。如果做唔到嘅話咧，都希望有一啲 father figure 一啲代父嘅角色，譬如叔叔uncle 一啲長輩一啲男性嘅長輩去盡量去填補翻呢個父親嘅角色啦，或者啲教會裏邊可能啲男導師屬靈嘅父親其實屬靈父親係非常緊要咁樣咁當佢係仔咁樣去照顧啦，多啲請佢食飯啦，陪佢聽下佢講嘢啦，俾佢有一種男性嘅愛而呢種愛係健康嘅愛啦，係啦咁樣咁誒。咁佢先至會容易啲去模仿男性嘅所以即係個問題講男仔中意以女生嘅舉止打扮啦，咁係啦，咁又留意下佢同啲男仔相處係點啦，因為如果佢中意用女生舉止打扮，好可能啲男仔係唔知點同佢玩嘅，亦都啲男仔係有機會好大機會係欺負佢嘅咁樣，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又要留意啦。希望可以俾佢多啲真係有愛心嘅同性嘅朋友去同佢一齊玩多啲。其實咁呢個都盡量去有啲生日 party男仔啲弟兄即係一齊去係相處多啲咯。其實最好就係有啲個關係上同男性嘅關係建立翻咁就要長遠啦即係同埋忍耐啦。頭先有啲似頭先我講個例子2歲嗰個女，佢最尾嗰個解決方法就係個關係上，同埋讚賞多啲即係問下佢點睇男仔同女仔有陣時，即係如果有陣時傾偈，大家關係又好可以問下佢呢啲問題即係你覺得男仔係點？你覺得女仔係點？咁佢可能會覺得男仔即係佢可能會用一啲負面形容咧，會唔會或者女仔佢覺得係好整潔啲男仔好衰嘅臭男人咁，會唔會咁講咧？咁你又唔好反駁佢，總之大家當係傾偈，然後你又講下你對兩性嘅睇法咁呢啲都係叫做撩下佢究竟點樣睇自己嘅一啲比較間接啲嘅問法嚟嘅咁樣啦咁所以係即係男性嘅長輩係重要嘅，同佢建立好嘅關係去接納佢啦咁樣。咁而今日嘅文化咧，其實即係就係拒絕好多呢啲自己嘅淨係得呢個自己即係有種慾望嘅自己先至係真正嘅自己咁所以都係好困難其實今日嗰個世代。OK，咁第二個原因，Tomboy 第二個原因，覺得做女仔係唔好點解佢會咁覺得就係咧誒，OK OK，就係咧就係咁樣嘅即係屋企重男輕女或者佢覺得女仔俾人蝦嘅，咁佢覺得做女仔唔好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佢覺得男性打扮可以掩蓋呢個傷口，保護自己所以 Tomboy 有陣時嘅特徵就係壓低自己把聲講嘢，束胸啦
唔中意自己身材曲線啊等等啦，係啦，咁有咩出路咧？Tomboy 啊，OK 就係處理翻以前嘅傷口。女仔唔係唔好啊，俾哥哥蝦，你覺得女仔先會俾人蝦，所以你就覺得女仔唔好。但其實唔係因為女仔唔好，所以你俾哥哥蝦，而係因為哥哥唔好啊，所以佢蝦你啊。即係有陣時將嗰個即係怪責咧推翻走啊，咁啊多啲關心自己啦嚇。即係接納女仔都可以短頭髮嘅，唔中意着裙都可以嘅。啊，女仔可以接納多啲佢哋，佢哋就會覺得佢都係女仔一份子。咁我陣間再答嗰個問題啊，即係頭先我都講咗少少啦。我介紹呢本書俾大家識，你教會可以購買呢本書，係我哋同校園出版社出版嘅。你喺一啲基督教書店都可以買。性別有自信，孩子更快樂。一位即係心理學家黃偉康博士去寫嘅。咁非常之咁，我哋有翻譯啦即係本身佢寫英文咁所以咧我都鼓勵大家可以按住呢本書去做一啲小組啊，或者帶一啲夫婦團契都得嘅咁樣。呢個係即係我今日好多內容都係建基於呢本書嘅咁薄薄地即係一個好好嘅搜查呢個頭先都講咗少少即係呢個譬如飛一飛係啦。咁呢個都因為我即係呢個單親家庭嘅狀況頭先都有講同埋第三點都重要通常咧好多媽咪咧就會依賴個仔女你聽我訴苦啦你阿爸點點點咁通常咧都係呢個係避免啦唔好做咗配偶嘅角色呢個好多同性戀者以前都係做呢個角色嘅，就係做媽咪嘅即係配偶嘅代替品咁呢個情況咧都係唔理想嘅或者同媽咪太黐得太埋嗰個連結即係個男同性戀有陣時都會有呢個情況，同佢媽咪個情況咁樣，咁所以呢啲都避免係啦。咁有句説話叫做 Mother make boys, father makes man。媽咪就生咗個男仔出嚟，爹哋咧就即係令到佢成為男人，多啲讚賞你嘅仔女融入埋原生性別嗰個讚賞。譬如你係即係好乖嘅小朋友啦，好乖嘅男仔，好乖嘅女仔，呢啲加埋個性別去讚啦就你好聽話嘅男仔喎呢啲都係可以做嘅你有冇試過？你點知你嘅小朋友同你關係好咧？好簡單嘅，佢有冇學你咧？佢模仿你做嘅嘢咧，就代表同你關係好啊。佢關係好先會模仿你，佢唔會行街模仿個叔叔行路嘅唔識你嘅話睬你都傻咁所以咧佢學你咧就代表你同佢關係好，咁而學你咧會學埋你嘅性別咁所以你可以諗下即係仔仔有冇模仿爸爸，女女有冇模仿媽咪，就係咁啦。頭先講咗啦呢啲接手啦恆常照顧陪伴玩，其實阿仔嘅性別就會容易建立嘅成個人就算即係唔係淨係性別自信添啦，成個人都開心，成個人都自信啦。爸爸成日都同佢玩，係啦。我哋唔好重男輕女，唔好重女輕男我哋唔好講嗰啲説話就係即係係啦，損害佢嘅性別自信啦或者係啦，咁無條件接納我哋仔女嘅性別同性同學 friend 唔 friend 咧咁樣佢有冇俾同性同學欺凌咧？有嘅話，一定要同老師講欺凌係好嚴重嘅，必要時轉校。有啲人俾人笑，佢話我係基佢話我係女仔嗰個男仔嚟嘅。我哋要正視呢件事。你同佢講，男仔都可以溫柔佢話你溫柔嘅 gentleman 反而好男仔添。大家要向佢學習呢個就係我好多年前一間學校有個男仔就話佢唔係男仔咁我就即係嚴肅地同佢講咯。搞多啲生日會、聖誕 party，同佢啲同性 friend 嗰啲夾埋一齊，俾下任務去做咯。有啲困難，男仔係中意啲有啲難嘅任務嘅太易嗰啲佢未必做嘅。有個男仔佢平時阿爸叫佢食完飯執碟執碗，佢就唔做嘅。但係當佢話阿爸今日翻唔到屋企住咁你幫手，佢就好想做，難啲佢係想做嘅。同埋咧，唔好講啲批評男女嘅説話啦，即係咁樣啦即係大家都睇到啦，世上冇好男人呢啲就唔好講啦，或者睇電視，爸爸唔好講啲呢個女仔身材唔掂我哋避免講呢啲啦。爹哋媽咪互相尊重啦，多啲講唔該唔好意思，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身教。原來爹哋媽咪會互相合作，男女都係好。原來有陣時會有衝突嘅，但係會化解嘅，會傾嘅。
咁呢啲係身教，唔好俾仔女代替配偶嘅角色咯。當你哋關係惡劣嘅時候咧，不知不覺會從仔女揾安慰補償但係其實咁樣係對小朋友唔好。唔好過分性別定型啦，男仔都會有溫柔嘅一面，有女性特質嘅一面，女仔都有男性特質嘅一面。係啦，頭先講咗下，即係呢個即係唔健康嘅友誼有機會去同性戀，但係又唔等於同性戀。我而家答問題先，係啦，大家有咩問題？就你嘅經驗，如果小學高年級覺得教會好狹窄喎，淨係容許男女，唔容許 non-binary，好有壓迫感啊！咁樣，我哋可以點回應咧？OK，問得好好啊。OK，咁即係小學都開始識呢啲字啦，所以嗱，non-binary啊，因為 non-binary 嘅感覺咧係超越男女啊嘛，係嘛？即係好似再闊啲咁樣啦。咁其實咧，佢小學高年級啦，越細個咧就越容易講嘅。其實咧你可以問下佢點，你喺邊度認識嘅呢啲字眼啊？咩叫做 non-binary 啊？你覺得咁然後咧就我覺得咧呢個咧係有陣時唔使從信仰講嘅，你講科學都得嘅。常識書小學1年班、2年班嘅常識科係會教繁殖下一代嘅。而繁殖下一代係講大自然雄性同雌性先會繁殖下一代。咁原來常識書都會淨係講動物界係淨係得雄性同雌性，佢冇講非雄非雌 non-binary。咁你覺得常識書係咪都好狹窄、好有壓迫感咧？嗱，咁咧呢個又可以當係溝通一下，睇下佢點講。咁原來咧其實唔係淨係教會覺得嘅喎，原來係科學上我哋發現咗呢個事實，所以我哋講出嚟所以咧唔係教會覺得，咦，淨係得男女唔容許 non-binary，就夾硬令到啲本身係 non-binary 嘅人咧係壓迫佢哋咯而係我哋都要關心佢哋究竟即係佢哋嘅狀況係點啊咁樣係啦，咁所以都一方面我欣賞你好重視每一個人嘅睇法，唔想有一種壓迫嘅感覺另一方面咧，我哋都要明白我哋嘅構造係點咯，係啦。咁如果有個人而家西方有啲人咧，佢係覺得自己唔係人類啊，佢係一個即係鸚鵡咁樣咁如果唔係喎，其實你係人類喎咁會唔會對佢都有壓迫感咧咁其實會唔會即係其實壓迫感同即係如果我哋講一樣嘢，人哋唔舒服都係等於壓迫感嘅話，咁係咪呢個世界所有嘅事實都講唔到啊？有機會，如果有個同學覺得1+1等於3我哋話1+1等於2嘅啫咁佢有壓迫感喎都咁會唔會其實都有少少客觀嘅事實咧？呢個世界即係可以大家去傾下啦OK，係啦，咁咁我呢個解釋少少咧，其實呢個時候咧都要強調翻一樣嘢嘅，就係咩叫做男性，咩叫做女性。其實男性嘅意思咧就係佢有一個潛質，佢會製造男性嘅配子嘅 meat，英文叫做即係精子，係啦。即係有一個潛質，佢會製造精子，嗰個就係男性啦。佢有個潛質製造卵子嘅，嗰個就係女性啦。所以就算佢係 BB、青春期、年老嘅、更年期之後嘅等等，佢個身體機能係有個潛質係做精子或者卵子嘅，係啦。咁呢個精子嘅話就係男性，卵子就係女性啦。呢個就係性別。咁所以呢個世界係冇第三種性別，因為我哋睇唔到除咗精子同卵子之外咧，有第三種嘅配子嘅。有冇即係叫做乜子咁嘅冇啦？OK 咁樣咁所以咧個性別個定義就係咁啦，係啦。咁而有啲人覺得自己唔係嗰個性別咧，其實我哋需要去關心啦，我哋需要明白去了解啦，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可以試下咁講啦。OK 好，繼續。屋企裏邊母親嘅形象太強，對孩子嘅性傾向有幾大影響？如果佢強到咧係一個位咧，就係佢成日都鬧爹哋啦。即係死佬㗎嘛，即係咁阿仔咧，有機會覺得做男仔都幾大壓力㗎喎，將來做男人有機會咁諗，但係佢都唔一定會咁諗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睇下佢個強嘅意思係咩咁如果係成日都即係，所以我都鼓勵媽咪咧，你鬧你老公咧，都盡量喺房入邊啦，即係唔好俾阿仔聽到啦。OK。係啦，咁樣而甚至乎你多啲欣賞你老公，喺阿仔面前，咁佢就會傾向係容易啲接納自己係男性，覺得做男人係期待嘅，係啦。
咁就同埋呢個強嘅意思會唔會都係唔肯放手咧？唔肯放手俾爸爸接手咧？如果你係咁嘅，都會係唔好嘅，係啦。咁嗱，其實咧母親形象太強咧，唔一定會影響個性傾向嚇。因為仲有好多因素啊，要加埋爸爸又會成日抽離啊，個仔又相對上佢對自己嘅性別認同冇咁強，呢幾樣嘢加埋先至提高個可能性啫。係啦，咁所以你亦都唔需要太擔心。但係咧就最好都即係頭先我講嗰啲都盡量避免咯。係啦，教會中有肢體由女性變性為跨性別人士，如何向小朋友解釋？因為小朋友之前認識佢係女性嘅。嗯，其實每一個人嘅成長咧都唔同。每一個人嘅成長都唔同，咁而特別性別都係一個成長階段。咁其實有啲人咧，譬如咧，有啲人佢唔中意手上邊有粒癦啊，有啲人唔中意佢個鼻係好矮啊、好高啊咁樣啊。咁而有啲身體特徵佢唔中意，咁而有一啲人咧，佢係身體一啲性嘅特徵咧，佢就唔中意咯。譬如佢女性會有一個女性嘅器官啦，譬如乳房咁樣啊。咁佢會有啲人咧。佢就係即係覺得好負面啊！佢覺得身體上有呢個特徵咧，可能有好多原因啊。咁啊，於是乎佢覺得自己格格不入啊！佢覺得有呢個特徵咧，佢係好抗拒。於是乎咧，佢就即係做咗一啲嘅過程啦，即係一啲手術啦，去切除咗佢一啲本身係健康嘅身體器官啦，咁樣，咁就令到佢會有一種舒服少少嘅感覺咁樣。咁但係其實都係好痛苦啊！其實嗰個過程都嚇。咁所以我哋即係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女性啦，即係佢唔會因為咁樣多咗一啲男性嘅器官，亦都唔會咁樣會產生到精子啊。咁但係即係佢而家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就係佢即係想用呢一個方式去人哋覺得佢係一個男性咁樣啦。咁但係佢可能會好敏感嘅，所以我哋又唔好去取笑佢啦。我哋每一個人即係嘅成長嘅經歷都唔同嚇，咁所以即係類似啦嚇咁樣。咁我覺得小朋友，你解釋翻佢點解會咁就得㗎啦，其實嚇，咁就會OK 咯，係咯，就係咁啦。